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Go Chopsticks， 我係陳小瑜。今期會分享喺馬來西亞大家都中意嘅馬拉香料辣雞。馬拉人煮道餸嘅時候，佢會買成隻雞返嚟斬開嚟煮。我屋企就得2個人，我淨係買4隻雞髀，落啲鹽，用淡鹽水嘅方法浸佢半個鐘，逼啲血水出嚟，辟走啲腥味。啲血水就係腥嘅來源啦。準備定廚房紙，抹乾啲雞髀。喺雞髀嘅內側計一刀，盡量計深啲。咁喺炸嘅過程中就比較容易熟。跟住喺雞髀嘅周圍計幾刀。咁醃嘅時候就比較容易入味啦。其他材料包括有乾葱頭、大葱、蒜頭、老薑同埋香茅。傳統馬拉人嘅做法呢，就會舂碎呢啲材料。我哋現代人冇乜時間，就梗係用攪拌機啦。如果你有時間嘅話，試下做舂碎嘅版本，會比較原汁原味噶。又或者你揾個睇落好得閒嘅老公，喂，加啲水俾佢容易攪碎。咖喱、辣椒、黃薑、芫茜、大茴香，話明馬拉香料雞就梗係好多香料噶啦。份量已經打喺熒光幕上邊。有一位網友問我用咩牌子嘅咖喱粉，喺呢度容易買到嘅牌子有 Housebranch 同埋 Babas， 都冇乜所謂嘅。1湯匙粟粉同埋1湯匙粘米粉，俾佢有軟硬適中嘅效果。最後灑適量嘅胡椒粉、鹽同埋糖，然後撈勻。一般馬拉人嘅口味就比較鹹，如果想跟翻佢哋嘅口味嘅話呢，就喺呢度加多半茶匙嘅鹽。剪1寸新鮮嘅咖喱葉放埋落去，跟住就可以醃雞髀啦。雞髀入邊都冇放過喎，未完噶。呢個醃料除咗攞嚟醃雞髀之外，我哋都仲會攞去炸嚟食。所以我哋呢度要加剝碎咗嘅香茅，咁炸出嚟呢就會一絲絲同埋脆卜卜啦。醃佢4個鐘，醃過夜就更加好。好，已經醃咗4個鐘。如果係喺雪櫃攞出嚟嘅話，make sure 你係攤到佢室溫，如果唔係炸嘅時候入邊就好難熟噶啦。炸之前再喺雞髀身上撒一層薯粉，俾佢靜置10分鐘，先至攞去炸。咁炸完之後就唔會甩皮甩骨啦。隻雞髀要炸到出邊夠脆，入邊夠嫩，以下就係關鍵。首先調個油溫到大概160，稱住隻雞髀，俾佢炸幾秒，先至慢慢放落去。唔好喐佢，俾佢炸3-4分鐘。落完隻雞髀，個油溫就一定會降嘅。喺呢個時候調整下個火候，全程用130度至140度嘅油溫慢慢炸。油溫太高嘅話，出邊嘅香料就好快燶，而入邊又未熟。我已經用唔同嘅油溫試過好多次，呢個油溫呢就最 perfect。講到呢度，又係時候喐下佢，反下佢。呢一面亦都係俾佢炸3-4分鐘。跟住落1-2寸咖喱葉同埋辣椒乾，增加佢嘅香味。其實食啲咖喱葉都可以幫助消化系統噶。大話都炸咗成8分鐘，四面八方再炸多佢1-2分鐘，總共炸嘅時間都要10到12分鐘，亦都似乎要睇雞髀嘅大細。哇，睇下幾靚幾 crispy！ 炸完就一定要隔油，唔隔嘅話就俾啲油索翻落去就唔脆噶啦。剩翻嘅醃料都唔會嘥㗎喎，倒埋落去俾佢炸，炸到佢變金黃色。炸到類似咁樣，差唔多啦，先將佢撈起，然後調高個溫度，大概180度，再次放落去炸，扯出佢嘅油，咁炸出嚟就會卜卜脆啦。
哇，好香啊！咁呢道餸就完成啦。今期就分享咗馬拉香料辣雞，下期就會分享馬拉豉油甜雞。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有新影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我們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